本身嚟喎，真係。係喎。你賣身都可以揾到幾皮嘢嘅，咪做咯。你賣先，埋個籮柚你賣先有用啦，輝哥。你貼都冇人要啦，你估係輝哥啊？我哋試5分鐘啦，今日。賣個杆已經30萬啦。做乜嘢？你每日俾一個 topic 佢，係啊。佢喺度。今日咩 topic 咧？我哋。滑冰要一樣。係咩？滑冰要。食飯時間都唔夠，一邊執燈。Action！俾啲氣我啊！人快！你班冇勁風係。俾啲氣我。你大咁遠做咩？做乜嘢？做乜嘢？俾啲氣我啊！放緊啊！唔夠瞓，你喺度搞。俾啲後現代扒呢一啖飯嘅感覺。我真係呢3日加埋要瞓10個鐘，我真係好閪。做咩啫？我坐喺度。做乜嘢？我哋拍緊戲啊！俾啲氣我啊，人快！賺錢㗎，呢啲香港人。鋪喺毛巾又咪俾拍唔信咯。嗱，呢一炮而紅啊，就係話俾你聽。入唔入到荷里活睇呢一炮？紅咗記得多謝啊，江仔啊！我哋每日3分鐘啦，不如好嘛？劉家傑啊！就叫每日3分鐘啦。但係我哋要用 Donkey Production 啊。Donkey Production。又唔分20分，又唔分。哇！主席啊！喂，個個都公仔麵嘅。俾啲氣我啊，人快！哇！俾啲特別嘅 feel 我。揀你想倒咗啊！刪咗啦，刪咗啦，唔係走入嚟啊！福字面㗎，攤低一等等。咩面啊？唔知點。公仔面咯。公仔面，字面喺度。唔係可以加啲唔記得咗咩面啊？加辣椒面。唔係我食。喂。喂，啲路人甲唔好真係走啊！喂，請埋啲人行去啊！路人甲啊！俾啲氣我啊，人快！可唔可以有啲控訴嘅後現代感覺，食埋呢啖飯咪？咩叫後現代感覺咧？我哋而家加控訴感覺 ，OK？ 10後嗰啲乜鬼嘢咯？感覺。你揾萬梓良做。俾啲 feel 我啊，人快 feel。feel。好，今日到此為止。